醬汁係呢度嘅靈魂啦，唔係嗰種隨處可見嘅成品味道，而係自家研製嘅。呢餐7個人合共消費2394。大家好，我有句講佢嘅斜江壯年 feel。颱風將至嘅呢一日啊，我哋決定嚟返個廣州到深圳話行就行嘅二刷之旅，起桌牌 Mac 牌。距離上次嚟呢，其實已經過咗去半年幾噶啦，菜單內容呢都有唔少嘅更新。棒棒雞其實呢就係將雞翅根改刀之後反捲定型油炸，表面酥脆嘅，入邊都冇想象中咁缺乏水分，肉質並唔乾柴嘅。有趣嘅係表面嘅醬汁啊，係甜味同薑味做主導嘅調味，仲有少少醋嘅味道，整體有啲似可樂雞翼嘅，十分有趣。地三鮮今次嘅出品呢就冇上次咁驚豔啦，千層薯仔嘅口感偏軟嘅，感覺仲未炸透。同為素菜類嘅新朋友翻過學嘅花菜就好有趣啦，真係就係成棵花菜嚟噶。調味呢係以清新嘅檸檬味為主導，培根嘅加入增添咗幾分肉香，醬汁入邊呢好似仲有魚嘅味道同埋口感，唔知道係咪提魚碎啦，反正就係好和諧、好有趣又好大膽嘅調味。今次嘅各種貝食材咧，同上次嘅花甲王咧係完全唔同嘅，而係羅勒醬炒聖子呢個紅色嘅賣相咧上台嗰陣，我哋都有啲驚訝㗎。服務員即刻就話啦，呢個係因為 chef 喺最後時刻咁啱經過，又多加咗一殼紅椒粉，佢話咁樣更加適合今日嘅心情喎。係啊，今日高寒本人都喺度㗎，喺度忙緊拍攝。聖子嘅處理咧非常好嘅，清洗得非常到位，去除咗黑色嘅細線，保證咗整體順暢嘅口感。同行嘅朋友咧對呢個調味讚譽有加㗎，而喺我心目中都仲係上次嘅花甲王更加好。唔係話今日呢度聖子唔得㗎，而係上次嘅花甲王從食材上就已經好啱我口味啦。胖胖嘅小肘子先上台展示，再返廚房分解㗎，唔係硬脆嘅德國鹹豬手，亦都唔係軟糯無比嘅龍江豬，表皮咧仲係充滿膠質嘅軟糯口感，入邊嘅肉質咧係有水分有嫩度㗎，但其實油分並唔多，油膩感並唔重㗎。喺改刀處理上應該捨棄咗唔少肥肉嘅部分。上次食咗覺得幾唔錯，今次又再復購嘅西關大排檔，同上次唔同啦，今次嘅肉咧只有羊西冷，搭配嘅主食咧係馕啊。羊肉嘅嫩度依舊保持水準嘅，非常可口。不過相比之下，焦香程度就弱咗唔少啦。上次咧係用口感乾爽有嚼頭嘅長米作為主食嘅，今次咧就換成咗鬆軟又韌勁嘅馕啦，夾埋啲羊肉一齊食，特別有 feel 㗎，我強烈推薦啦。同樣都係上次食咗覺得幾唔錯，今次又再復購嘅咧，仲有我把鴨子分屍啦。肉嘅嫩度都仲係保持住幾唔錯嘅口感㗎，熟成功力好到家，但係今次嘅表皮咧缺乏脆感，焦香程度都弱咗唔少㗎，輕輕有啲失望啦。乾式熟成牛排肉眼啦，老朋友都知道嘅。其實我並唔係一個特別熱衷於食熟成牛排嘅人，至於原因嘛，有老朋友記得嘛。有咗上次愉快嘅用餐體驗過後，我對呢度嘅烹調水平咧都仲係幾有信心㗎。今次咧就決定試一試呢個齊齊哈爾嘅牛扒，呢一件咧大概350克，要咗3成熟㗎。牛肉嘅口感咧係比較柔軟㗎，油脂香氣唔重，肉味咧都仲係幾唔錯㗎。但咧就係唔好抱住對澳洲、美國牛肉嘅期待啦，佢哋係完全唔同㗎，尤其係體現喺油脂香氣呢一塊啊。正如我頭先所講，肉味咧都仲係幾唔錯㗎。唔中意食太油膩嘅牛扒嘅話咧，呢件肉眼係唔錯嘅選擇。下面配嘅咧係黑馬鈴薯，都叫紫土豆、黑土豆，而唔係紫薯㗎。紫土豆係正正經經嘅茄木、茄科、茄熟，而紫薯咧就係茄木、旋花科、番薯熟㗎。充其量佢哋都只係遠房親戚嚟嘅啫。呢個帶皮嘅黑馬鈴薯寫身味道都幾唔錯㗎，薯味好濃㗎，真係薯有薯味嘅啫。喺甜品之前呢，仲加單咗半個月前嘅塔塔，主要係為咗彌補我上次嘅遺憾啊。今次嘅造型同構成都同上次嘅完全唔同㗎啦，搭配香脆嘅薯片一齊食，冇過多醬料干預㗎，就係香草同牛肉自身嘅味道呢，就已經幾唔錯。個人口味上再多加啲鹽會更加好嘅。甜品環節就將今日菜單上有嘅都點晒佢啦。花生 crossover 果醬，硬脆嘅麵包片搭配濃稠嘅花生泥，旁邊呢仲有一個樹莓雪巴嘅，亂七八糟嘅草莓啊，蛋白香蕉化奶油、棉花糖雪巴，真係咩都有啲啦。一啲雪糕，據說咧呢個係今日有幾個味就會上幾款嘅存在啊。如果只有5款呢，就淨係上5杯。所幸今日有7款嘅，有雪糕都有雪巴。最令我意想唔到嘅呢係呢個甜口嘅咖喱味雪糕啊，味道十分有趣㗎。
黑到離晒譜啊！呢個係我今晚最中意嘅甜品啦，朱古力同榛子真係完全生咗喺我嘅審美之上㗎，粗獷嘅造型有啲似一粒可可果，從呢個截面咧都好難睇出其中嘅結構㗎，但放喺嘴入邊咧就只有兩個字嘅啫，享受。入口冰涼，有啲高級嘅朱古力味道，有啲複雜嘅順滑口感，我強烈推薦啦！餐後咧，高寒仲請我哋飲一冷萃解下膩㗎，呢餐7個人合共消費2394。有一句講一句，另外有衝動二刷嘅原因呢，就同上次講嘅係一樣噶。地三鮮，我將隻鴨分咗絲，同埋去西關整啲烤串，呢3道餸呢，真係令我大受震撼。唔單止係口味上嘅中意，亦都欣賞同敬佩主廚對料理手法嘅運用，對食材同埋文化嘅理解。只不過今次嘅地三鮮同我把鴨子分屍啦嘅水準咧都有啲波動噶，而西關大排檔咧就有一碟袋，但係咧都唔妨礙呢間餐廳喺我心目中係優秀嘅、用心噶。醬汁係呢度嘅靈魂啦，唔係嗰種隨處可見嘅成品味道，而係自家研製噶。呢一點咧就好擊中我啦，而且好似每次嚟咧都有新驚喜噶，就例如今次嘅黑到離晒譜，係一個完成度同水平都相當高嘅甜品啦。颱風真係嚟啦，再唔走真係走唔到啊！冒住狂風暴雨，心滿意足咁返廣州啦。係啊，喺社恐群友呢 Felix 嘅大膽搭訕之後呢，高寒都大方接受咗佢合照嘅請求嘅，我都掹車邊影多張啦。繼續同我一齊飲飲食食，人生積極，好嗎？